哼哼，啊，原來係咁。嚟，家門，你哋明唔明白啊？明白嘅給我一字啊！即係意思即係話咧，你阿姨係鼓吹你咧將間屋賣咗佢嘅，係咪先？即係以後咧仲係叫你喺外邊買嗰一間咁樣樣。佢有冇話要同你一齊住啊？佢有啊，佢話方便佢過嚟照顧我，就買間新淨啲嘅。原來係咁。你姨仔未結婚嘅咩？佢點解會同你一齊住誒咧？佢冇自己細路誒，咩？姨仔佢其實係結過婚，但係佢已經同佢前夫分開咗好多年噶啦。咁自從結過嗰一次之後，佢就冇再結啦。哦，雙陪審團嗱，我覺得咧，我哋直播間啲家人咧，個個都好醒目嘅喎，個個都好掂當嘅喎吓。你哋已經將啲推理咧都打咗出嚟啦。你哋所講嘅咧，我覺得皆有可能。一日未真相大白咧，我覺得你哋講嘅都有問題。但係我覺得咧，你姨仔一定係有問題。我覺得你姨仔你應該知道到啲乜嘢嘢。不如咁樣咧，我而家咧就問下你姨仔，你咁樣，你姨仔嘅名咧叫做孫文娟，你將佢嘅電話號碼俾我。我咧就問下佢好唔好啊？好啊好啊，哎呀，欣然啊，麻煩你幫我問下啦。我真係諗唔明，我應該姨仔佢點解要咁做啊？佢個尾號係314嘅，我而家發咗過去啦。OK，你發過嚟吓，豬豬收到未啊？嚟咁樣，阿大軍咧已經到樓下噶啦。咁啊，大軍咧陣間上嚟咧就佢會教你點樣做噶啦。OK，嗯，咁你又唔好講住吓，我諗住叫大軍咧喺你間屋嗰度咧好好地伏翻一晚，睇咩回事。標時咧就將你樓上嗰條友咧都一齊捉住佢，好嘛？家人們，好嘅，全公民給我一致。我覺得你姨仔咧應該係謀住你間屋，因為你間屋嘅話咧應該吓係啦，我啲家人話應該係有簽咩冊嘅。到時候咧，如果佢買咗咧，簽冊款咧就係你姨仔嘅，你就蝕到眼坦坦啦。嗯，你咁樣，哦你喺度直播間等等，我打電話俾你，我同你姨仔傾下偈先，好嘛？嗯。好啊好啊好啊，多謝你啊。嗯，嚟家門，我而家咧就諗下，如果我就咁問佢咧，我覺得有問題，不如咁樣咧，我就化身房地產中介，我就話咧問佢間屋要唔要賣，賣幾多銀紙，我睇下佢咧係咪真係想賣咗間屋。嗱，如果佢唔係想謀遷拆款嘅話咧，佢係真係想為咗咧阿思思好嘅，佢應該話啦。你嗰間屋，你諗住俾幾多錢買我呢間屋啊？咁樣價高者得。如果佢唔肯賣間屋咧，證明佢係有私心，佢一定係想謀自己間屋。家人們，你覺得係咪？所以我而家咧就嗱嗱聲俾電話佢，打到啦係嘛？嚟，家人們，冇錯啦，睇下佢點講吓，連到啦係咪？OK，連佢入嚟，